大家好，歡迎你哋收睇營之選呢個節目，我係蔡潔真博士。今日咧願意同大家分享一個好特別嘅題目，亦都好熱門嘅題目，就係關於養生。我哋都知道啦，要生活嘅時候咧就要養命。咁我有個朋友咧，我哋成日喺一齊嘅時候咧，佢都會講一啲養生之道嘅。到底養生係咩一回事啊？嗱，咁呢一位朋友已經係年屆80歲，但係佢對於我哋呢啲後輩咧係非常之關心我哋嘅健康。佢亦都好樂意同我做朋友，因為我係一個健康教育家啦。佢亦都可以從我嘅身上學到一啲可能喺佢80歲人裏邊，佢認為仲未學到嘅新科技。但係我就同佢講啦，你嘅養生之道咧，係比我咧係更加多同埋更加有經驗。佢雖然年屆80，但係退而不休，仍然係一個大公司嘅大老細。雖然話就話佢將個權咧係交晒俾佢個仔，但係當佢個仔一放假嘅時候咧，咁佢就即刻就出嚟噶啦。而且咧，平日佢都日日返公司嘅喎。咁佢嘅養生之道係咩咧？佢一早起身嘅時候咧，就從呢個簡單嚟講啦，衣食住行喺衣方面咧，佢咧就好正嘅，可以講。佢着嗰啲嘢咧，全部唔係全棉，就係咧全絲，唔係全絲咧。就係總言之咧，就係一啲喺好純自然嘅嘢。你好少見佢着嗰啲的確良啊，或者而家好多啲運動衫咧，好興嘅，全部都係人工纖維啊，呢啲咁嘅嘢。佢着嗰啲嘢咧，點解要着全棉咧？佢話好簡單，因為全棉嘅嘢咧，如果係出汗嘅時候咧，就吸汗。吸完汗之後咧，就好容易自己就會風乾嘅。如果你係着呢啲所謂嘅人工纖維嘅時候咧，佢本身係好焗身，而且咧佢冇呢個吸汗嘅作用。咁你知啦，汗係身體排出嚟嘅毒素嚟噶嘛。如果你嘅衣服唔可以將佢吸咗，然後喺大氣裏邊咧，用你嘅體溫，用呢個大氣嘅溫度，或者用呢個風嘅吹，將佢吹乾嘅話咧，咁呢個毒素成日都會喺你皮膚上邊。怪唔得我哋中國人咧好聰明嘅。如果小朋友帶佢出去公園玩嘅時候咧，你會擺一條毛巾仔喺佢背脊度。當佢玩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可能佢就攞條毛巾仔出嚟咧，就擦擦汗，擦埋前面啊頭上面嘅汗，然後再換一條乾淨嘅新鮮嘅毛巾。咁呢個小朋友可以玩極咧，都唔會係有感冒啦。因為點解咧？當呢條毛巾或者當呢件衫係濕晒嘅時候，呢度濕晒，一陣風吹過嚟嘅時候咧，因為有呢個水嘅時候咧，水係非常好嘅導電體嚟噶嘛，所以佢就會打個冷震嚇。打個冷震嘅時候咧，咁我哋中國人咧就話感親噶咯噃。所以佢從衣服嘅選擇講起啦，佢特別講到咧，佢嘅內衣褲咧一定係全棉嘅。咁啊，由於佢本身係蘇州人啦，咁啊自己啊係做生意噶啦，咁佢咧靚嗰啲恤衫咧全絲嘅。咁啊呢種咁嘅衣着咧，對我哋嚟講咧就比較困難啲啦。全棉都仲容易啲，係咪？因為全棉嘅好平嘅都有，唔需要話好貴好靚嗰種。但係如果係話要全部着全絲嘅時候咧，就比較咧係困難一啲。原來絲綢嗰啲嘢咧係冬暖夏涼嘅喎，冬天着嘅時候咧就係保暖嘅。所以咧我哋女士咧呢個體會得好好。由於冬天嘅時候咧，好中意用圍巾係嘛，甚至喺熱天嘅時候咧，
出冷氣嘅地方啦，甚至坐公共交通嘅時候，如果喺我哋嘅手袋裏邊咧有一條絲巾，無論去到邊度嘅時候咧，春夏秋冬都用得着㗎。去到一個環境突然之間係凍嘅話咧，只要你圍一條絲巾響你嘅領口嘅地方，就唔好俾啲風呼呼聲吹入你嘅身體嘅時候咧，呢個保暖作用咧真係好大嘅，冬暖夏涼。所以呢個對我哋女士嚟講咧，喺呢個衣方面咧係一個非常好嘅。咁我哋亦都提到啦，女性啊嘛，特別女性嘅內褲咧最好咧就100%係全棉嘅，因為佢通風啊嘛。我哋好多時年輕嘅時候咧，喺身體嘅保健裏邊，着嗰啲衣服咧唔好太過緊。有啲人去裁縫度做衣服，做到啱啱夠。如果你肥咗1-2磅嘅時候咧，都紮住晒。逢係嗰啲衣服太過窄身嘅時候咧，呢樣嘅嘢咧係唔啱嘅，因為影響到我哋嘅呼吸。我就記得我個最細嘅妹妹同埋第6個妹妹呢個6妹咧同埋7妹咧，佢哋兩個從細都好中意着牛仔褲嘅。尤其是我個6妹啊，佢着啲牛仔褲咧，直情拉唔起嘅。有一次咧，我喺屋企嘅時候咧，6妹就大聲嗌啦：大家姐入嚟同我拉褲。我話咩事啊？原來佢着咗一條牛仔褲咧，係拉唔到嘅，所以佢要瞓喺床度。然後我嚟同佢拉嘅，我就同佢講啦：我唔會同你拉嘅。既然你條褲咁窄嘅時候咧，唔適宜着啊。因為你着咗嘅時候咧，你連呼吸都有所影響。當你嘅呼吸唔好嘅時候，呢個會影響你嘅健康噶。你唔好着呢條褲啦，家姐同我拉啦，我最中意呢條褲噶，着起嚟又好睇啦，個款式又靚啦。我話我唔理你幾多錢，幾靚都好，呢條褲對你嚟講係唔適合。咁我就行開咗去啦。佢嗌其他嘅家姐同佢拉啊，佢個妹同佢拉，佢一回事啦。我就同佢講呢個嘅害處，特別係婦女嘅時候咧，尤其是係生殖年嘅時候，又有月經嘅人咧，一定有白帶嘅，又紅又白嘅時候咧，咁對於我哋嘅特別係私家地方嘅護理咧，最簡單嘅方法咧，除咗每日沖涼，係咪？每次大小便之後要清潔乾淨，保持佢乾爽啦。另外一樣嘢咧，就底褲一定要着全棉嘅，全棉嘅底褲可以吸汗，可以疏風，係幫助咧呢個空氣嘅流通，冇咁容易得到咧陰道炎啊等等呢啲咁嘅炎症。所以衣食住行裏邊呢個衣方面咧，對於我哋養生嚟講咧係好緊要嘅。所以你睇下而家好多啲休閒服裝咧，或者運動服裝咧，呢啲全部都係養生嘅。做起嚟嘅時候咧，係比較除咗質地棉質之外啦，你會見到佢咧係睇下你個休閒生活裏邊係屬於呢一個要做運動裝啊，或者係要真係舒舒服服喺屋企着㗎。一般嚟講，佢嘅剪裁係體貼舒服，但係闊啲嘅，唔會係窄身嘅。就算佢係窄身嚟剪裁嘅時候咧，唔會係嗰種箍身嗰種感覺。佢嘅質地咧可以去到咧係有少少彈性，咁着起嚟好舒服，亦都可以咧休閒服裝嘅時候咧可以去磨下嘅嚇，亦都唔會好容易係有呢個耗損。所以你睇下，從衣呢一方面嚟睇咧，已經有咁多嘅對我哋人生裏邊有咁多嘅影響。係食啦，我呢個朋友真係好注重佢嘅健康。佢話佢每朝嘅時候咧，佢食嘅時候，佢個早餐好緊要。佢個早餐係最大嘅，佢好似皇帝食嘅一樣。咁我喺佢早餐裏邊咧，梗有嘅時候咧，佢有呢個中意嘅用嘅五穀粥之類嘅。佢每日咧就食一碗。喺五穀粥裏邊咧，佢就有陣時食麥皮啦、全麥片啦，有陣時食五穀粥啦，有陣時佢用嘅
係呢個小米粥啦。佢煲小米粥嘅時候咧，真係好正。佢小米粥裏邊再擺啲咧嗰啲枸杞子落去，又黃又紅。有陣時佢仲叻添啊！佢去北京嘅時候咧，佢可以買到黑色嘅小米，佢唔需要自己買嘅，因為有朋友知道佢係好中意呢個嘅養生嘅，所以佢咧就會買啲呢啲黑小米出嚟。因為我哋都知道啦，逢係黑色嘅嘢咧，都係高鈣高鐵質嘅。咁對於呢個80歲嘅老人家嚟講咧，80幾歲嘅老人家嚟講咧，佢就會食下呢啲咁嘅中國嘅黑小米嚟煲黑小米。咁煲黑小米嘅時候咧，咁佢就中意咧就係擺埋啲枸杞子，因為枸杞子係紅色嘅，所以煲出嚟個煲粥咧真係好養眼，亦都好有營養。因為小米嘅鐵質本身咧已經好高啊，所以喺東北嘅婦女嚟講咧，佢哋坐月以前冇嘢食嘅時候咧，就日日食小米粥，日日飲小米湯，餐餐飲小米湯，因為呢個鐵質係非常之高嘅。咁除咗呢啲正話所講嘅，有陣時佢仲煲嗰啲咧南瓜粥。咁南瓜粥裏邊咧，佢先用個糙米咧嚟幫，有陣時擺蓮子，有陣時擺呢一個腰果落去，個份量唔係好多嘅啫。佢煲嘅時候咧，佢真係攞一紮嘅呢個嘅腰果啊，或者一紮嘅蓮子啊咁樣擺落去，咁一路煲佢半個鐘頭之後咧，呢個粥已經形成咗啦。咁然後佢先擺南瓜落去，啲南瓜咧佢係切成咧一細丁一細丁咁樣樣，因為好快熟噶，一擺落去咧滾兩滾咧就熟噶啦。熟嘅時候食嘅時候咧，佢有啲新鮮嘅蔥啊，又咪新鮮嘅香菜啊，仲擺啲咧呢啲嘅講到紫菜，將紫菜咧係將佢撕到一片片將佢撕到一片片咁樣樣。食嘅時候咧就先嚟擺呢啲。哇！呢一碗粥嘅營養真係好豐富，蛋白質又高啦，粗糧又多纖維啦，係咪？又有鐵質啦，本身係咪？礦物質啦，又有維他命啦，哇！真係好識享受。所以佢食裏邊佢好小心，佢係喺人生佢自己嚟講咧，佢唔係全素食，佢喺屋企咧都係全啦，即係屋企就冇煮肉啦。就冇肉嘅，但係咧佢就係多菜少肉勤運動呢種人，所以你睇到佢喺飲食方面就知道啦，佢真係好小心，而且佢食量好少啊，佢唔會係好似我哋青年人咁啊，好似我哋呢一代咁樣樣嘅時候咧，有得食好食嘅就猛食猛食，佢係個量咧係好啱嘅，佢細嚼慢咽，食到自己飽啦，佢就唔食噶啦。多一口佢都唔食嘅，而且佢一定選嘅咧係健康嗰啲嘢嚟食。咩叫健康啲嘢咧？就係自然嘅粗糧嘅。佢喺香港咧喺屋企咧係唔食任何嘅肉類啦，因為佢知道咧喺市面上買嘅肉類咧係唔掂當嘅，因為一嚟就有好多啲抗生素嘅剩餘物啦、激素嘅剩餘物啦，係咪？因為飼料裏邊已經係保護呢啲動物唔好生病啊嘛，但係佢翻去蘇州嘅時候咧，佢翻去自己有一個好大嘅農場，佢自己養魚，佢自己養魚，所以佢食嘅時候咧就係食佢自己養嗰啲魚，佢唔會喺市場買嗰啲魚。然後咧，如果佢要食蛋嘅時候咧，就係佢自己雞生嘅蛋。如果佢要食嗰啲，就係佢就係最多係食下雞食下魚呢兩樣嘅啫。到我今日嚟講。佢最緊要咧，仲係佢哋自己啲菜，所以佢自己直情有一個有工人咧，專係養雞養魚，即係管呢個嘅。然後有一兩個工人咧，專係咧係種啲時菜嘅，因為蘇州嘅天氣都可以啦，都唔會話落雪啦，咁可以整啲大棚嘅時候咧，佢自己食自己園中所種嘅蔬菜。當然你同埋我都冇咁嘅能力啦，係咪？冇咁嘅財力啦，但係佢可以做到嘅時候咧，佢都係咁樣樣。如果佢喺香港出嚟香港，佢好少食肉，好少食肉。但係翻到去嘅時候咧，就食啲雞食啲魚，
自己養噶嘛，係咪？咁啊，好好客。所以喺食裏邊咧，佢好注重，就係以真係植物性嘅飲食為主，而且食唔係食平時我哋講食嘅垃圾食物，啲快餐啊嚇，嗰啲咩豉油皇炒麵啊，或者食魚蛋啊、豬羊粉啊、白粥啊呢啲，佢唔掂嘅。佢食親嘅都係粗糧五穀粗糧，佢用親嘅係用真係粗糧五穀，而且佢食嘅量係真係好注重。所以佢嘅體重咧，我睇佢咧，我識咗佢40幾年啦，嚇40幾年如一日啊！好少老人家可以咁樣樣，仲係個男性嚟嘅，從來冇見到佢有肚腩嘅，因為佢食裏邊咧好小心，衣食住啦。佢住嘅時候咧，佢選嘅選址梗係好啦。佢要去一啲環境係有綠化啦，咁啊，亦都係咧住嘅時候咧。真係清居咯，即係我哋喺屋企裏邊咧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真係我哋人咧就慢慢累積嘢㗎。所以我哋住嘅地方咧，雖然話就係一張床啫，但係個環境好緊要噶嘛，清乾淨爽呢一個咧，真係對我哋做人嚟講咧。喺住呢一個嚟睇咧，我哋香港人係最慘。我哋地方細，人口多，一個咁細嘅地方有700萬嘅人口，我哋嘅面積同新加坡一樣，新加坡先至我哋嘅一半都唔到嘅人口，你可想而知我哋嘅居住環境咧係好慘嘅，所以樣樣嘢都細嘅。當我細得嚟嘅時候咧。唔好做垃圾佬，唔好做垃圾婆。當年紀越大嘅時候，好中意收集嘢。咁我就係從我媽媽嘅身上我可以睇得到。我媽媽嘅身上嘅時候咧，就係乜嘢嘢都要收集。當佢移民去加拿大嘅時候咧，哇！喺屋企裏邊冇錯啦，我屋企係大啦，因為係嗰啲阿爺起嗰啲鄉下屋咧，啲祖屋咧2層嗰啲屋，哇！抄出千幾隻。垃圾袋，即係嗰啲去市場買嘢翻嚟嗰啲咁嘅膠袋咧，千幾隻啊！所以媽媽去到加拿大嘅時候，我都係咁樣樣。媽媽唔好收藏呢個污糟嘢，唔愛呢啲嘢嚇。但係咧，屋企我哋可以廚房公家嘅嘢咧，我哋可以抌。但係媽媽嘅房嗰啲嘢，我哋絕對唔可以抌，因為呢個係我哋講好嘅。我哋自己房裏邊嘅就係屬於我哋自己嘅角落。所以我個房咧，我點樣擺都得，我啲書點樣亂都得。我媽媽唔可以入嚟同我執噶，因為佢執咗之後咧，我揾唔到我啲嘢噶。所以我就係有呢個咁嘅聲明。媽媽，我哋房裏邊啲嘢咧就屬於我哋自己嘅，冇人可以嚟抌我哋嘅，冇人可以嚟理我哋嘅嚇。咁啦，細佬個房亦都係咁樣樣。所以我哋喺房裏邊啲嘢咧，我哋唔可以係掂嘅。所以媽媽過身嘅時候，當我哋細佬細妹要清理媽媽房嘅時候咧，媽媽房裏邊咧連米連油都有嘅，有乜理由先得㗎？成包米喎，成幾支油喎，哇！呢個世代又唔係走日本，係咪？咁啊，我哋有地方廚房咁大喺加拿大，但係有油有米，呢個就係老人家中意累積。可能覺得有陣時要用到啊，要方便啊，係咪？如果唔係冇嘅時候咧，要嘅時候冇啊，好難去買啊。去買嘢嘅時候要求人啊，要人車去超市先買得到啊。但係我哋要從後生嘅時候咧，就做一個咧乾淨簡單嘅人。我就發覺我咧住咗一個地方14年啦，太多嘢啦，清一清之後咧，我要提醒自己。因為好多時我已經講噶啦，喺過去嘅5年裏邊，如果你嗰件衫咧2年都冇着嘅時候，你唔會着噶啦，送俾人啦。你話可能呢件衫咧，我真係下次要飲要着噶，到飲嘅時候你都唔會着佢噶啦，因為已經對你嚟講，可能佢已經過時噶啦，送俾人啦。所以咧，記得呢一樣咧，屋企嘅環境咧，除咗乾淨咧，最好簡單。
越簡單越好。呢樣嘢咧，我真係要好好咁樣嚟學習。我哋都係一樣咁樣，要向我呢個朋友嚟學習。喺住裏邊，唔緊要多大多細，只要嘅主要嘅嘢、需要嘅嘢、日日要用嘅嘢喺度之外咧，其餘嘅唔好擺太多雜物。我就諗起我後生嘅時候咧，有一個時期咧，我就好中意咧，就係養呢一個嘅非洲紫羅蘭。我住嗰間房咧，係大概都有成300尺嘅，幾大嘅，係個宿舍嚟嘅。但係我可以喺呢個300尺嘅地方裏邊，係我個房啦，係我個書台啦，亦都係好多嘢。但係我種咗成80幾盆嘅呢啲咁嘅非洲紫羅蘭，我咩顏色都有，雙托嘅、單托嘅、三托嘅、雙色嘅、單色嘅、三色嘅，你要邊種我都可以俾你。好彩咧，我去讀我嘅博士嘅時候啦，要走嘅時候咧，嚟一次清場，全部清晒。但係而家我中意種嘅咧就係蘭花。呢個蘭花咧係好，係咪？因為佢葉咧永遠一年四季都係咁樣樣，又唔需要太大嘅打理，一年又開一次花，到時到後啲花啊出嚟啦，哇！真係我中意種蘭花，但我唔係好似以前咁發狂啦。我種蘭花嘅時候咧，3-5盆到嘅啫，喺我屋企裏邊，因為有啲新鮮嘅植物咧係可以吸咗呢啲屋企裏邊有時有啲死氣，特別而家世代咧好多時候開冷氣，如果種一啲吊蘭，中國吊蘭係最好啊，吸毒係最好啊。咁而且吊蘭咧係唔自私嘅，佢吊咗一個蘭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剪咗佢送俾人咧，人哋又可以再嚟一棵吊蘭啦。所以中國嘅吊蘭咧係好，開花就唔顯眼嘅但係佢會有開花，細粒，仲細過米仔蘭。但係佢嘅作用能夠吸你室內嘅呢啲穢氣咧，有一定嘅作用。所以家居咧一定要簡單整潔，呢兩樣嘢咧就可以噶啦。咁對於行嚟講咧，周生咧就佢真係好中意做運動。佢日日做嘅咩運動咧？首先咧，佢一朝頭早一起身嘅時候咧，未起身咧喺床度咧已經開始做一啲嘅柔軟嘅體操。咁佢做呢啲運動咧就係好奇怪嘅。咁咧就會係踢下腳咁有陣時又係踩下單車咁樣樣喺床度喎。然後咧就係強佢嘅腰嘅咁起咗身之後啦，搞掂晒啦，食完早餐啦，佢要坐纜車從半山咧就翻到去中環嘅辦公室。咁一出嚟嘅時候咧，坐纜車嘅時候咧，佢已經開始做運動噶啦。佢做啲咩運動咧？啲拍手運動咧，拍掌運動咧，呢啲做晒嘅喎。呢啲佢話做呢啲運動咧，可以幫助你嘅腦筋嘅。咁然後咧喺手指咧咁樣拍打個頭。咁然後咧坐上纜車嘅時候咧，個個都慣咗睇慣佢係咁噶啦。然後佢就擦面啦，個手咧擦熱咗嘅時候咧嚟整眼，然後成個面咧都係佢冇嘥時間啊。咁然後翻到公司咧就係由纜車站咧行去公司咧需要20分鐘嘅，佢行噶。其實嗰度有一班車咧係直車佢哋落去，佢行噶，佢唔選擇坐，直情行，所以佢行好多噶。咁佢晏晝食飯咧又行去一間咧比較遠啲嘅地方嚟食晏嘅，喺嗰度食咗幾廿年噶啦。佢日日咧就行去嗰度，一去嘅時候咧，佢嗰碟咧最緊要就係佢嘅時菜嘅啫。咁然後再嗌下1-2樣其他嘅嘢，好簡單。佢太太咧就會響屋企咧或者喺其他地方咧就相遇佢，咁大家兩公婆就撐台腳，晏晝就都一齊食啦。早餐又一齊食啦，晏晝又一齊食，晚餐咧又係都係一齊食嘅。所以你睇到佢嘅行佢個運動做嘅量好多。未起床之前醒咗已經開始做啦。然後咧一路落嚟坐纜車，佢唔開車，
雖然佢有好多架車，佢唔開車，佢寧願坐纜車。纜車裏邊佢可以做佢自己嘅嘢，佢有司機，佢可以坐車落嚟，佢覺得冇咁嘅必要。佢坐纜車好好，因為佢可以纜車行去纜車，然後喺纜車裏邊繼續做佢嘅養生之道，然後咧就慢慢咧到咗站嘅時候咧就行咗去啦。咁我哋真係養生咧係一個真係朝陽嘅事業嚟嘅。有啲咧集體休閒嘅嘢啦，講到娛樂嘅嘢啦，係咪餐飲啦、保健啦、健身啦、美容啦，呢個就係諗到咧，我哋呢個養生嘅時候咧，最初嘅時候咧，我係諗起喺北京嘅時候，我哋個個唔係有好啲嗰啲大澡房、大浴室嘅或者我哋嗌做澡場嘅，係沖涼嘅地方，因為屋企太細啊嘛。又冇呢個沖涼房噶嘛，又冇廁所噶嘛，啲四合院裏邊全部要出去廁所嗰度嚟公幹噶嘛，開大開小。咁而家咧，除咗有呢個澡床啊，我哋仲有桑拿啊、保健中心啊、休閒館啊，哇，去到咧可以揼下骨啊，做下呢一個嘅massage 啊推拿按摩啊，哇，睇下。呢啲美容保健嘅嘢越出越多，化妝品啊、紡織品啊、護膚品啊，哇！呢啲全部都係講養生嘅。每個人嘅養生之道要慢慢揣摩出嚟，為咗你嘅健康嘅啫。